10幾年前，我啱加入麥當勞，當時嘅總經理曾經同我講，如果你可以喺幾分鐘之內同客人建立長期嘅關係，咁就係好嘅服務。嗰陣時我唔係咁明白，直到我遇到佢。都唔係呢個啊，都唔係呢個啊！哎呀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都話唔係咯，都唔係呢個，都唔係呢個。嚟啊，婆婆你好啊！我之前見到你係食呢個豬柳蛋漢堡喎，你係咪想食呢個啊？嗰陣時我喺華富分店工作，每一日都會有一個婆婆嚟買早餐。佢有聽障，同其他同事溝通嘅時候成日遇到困難，心情唔好嘅時候甚至會發下脾氣。後嚟我諗到一個辦法，就係佢一塊小小嘅白板。婆婆，我諗咗個方法啊！咁我哋咧以後都可以用呢個白板嚟溝通啦。你可以畫啊，或者寫俾我哋。好得意啊！呢個靈感嚟自我同小朋友畫畫嗰陣時，原來小小嘅白板唔單止可以同3歲嘅小朋友互動，仲可以同80歲嘅婆婆溝通。由嗰陣時開始，呢塊白板成為咗我同婆婆之間重要嘅橋樑，由早餐去到生活中間嘅點滴分享。時間飛逝嘅感覺，轉眼已經過去咗2年，婆婆冇再出現啦。原來婆婆已經離開。有一日，一位女士將婆婆生前寫嘅信交俾我，信中提到：哥哥仔，好多謝你陪我呢個婆婆食咗2年嘅早餐，我真係好想同你講一聲多謝。婆婆嘅呢一句多謝係我咁多年工作生涯最大嘅肯定，亦都係我繼續喺飲食業堅持嘅動力。10幾年後嘅今日，我仍然會同同事分享我同婆婆嘅小故事。每一張訂單都係同客人建立關係嘅開始。如果你可以喺短短幾分鐘之內同佢哋建立長期嘅關係，咁就係好嘅服務。